我要攞戴眼鏡睇。下面，睇下下面，呢個下邊啊？哇！你攞起嚟啊！那是谁？哇！呢個金嚟㗎？係啊，呢個。你睇下後面。細兩字我媽媽。哎呀，也行。那是谁啊？是这样小时候一张照小时候啊，一张照片。哦，仲有呢個。哇！太好玩啦，好得意啦，真係。我而家就想戴啊，可唔可以而家戴啊？你想感受？So surprise。誒，有去啦。幫我戴好。呢張細張淺啲。我攞電話都除咗佢。撞咧，係啊，有啲撞。刮花會。冇刮花。鏡框側邊，內側，我知佢一做啦。內側，所以就只要媽媽好。第二邊。Happy birthday！睇到啦。嗯。好，你哋嚟先。